梁振英喺記者會上面發表宣言，承諾會維護人權、法治同埋自由。佢表明《基本法》23條立法係全香港嘅責任，會就點樣處理聽意見，亦都期望5年之後會競逐連任。梁卓琪報導。梁振英成為後任行政長官，發表勝利宣言。多謝。我會以謙卑感恩之心，肩負呢一個重大嘅責任。我亦都要多謝唐英年先生同埋何俊仁先生，佢哋嘅參與，為呢場行政長官選舉帶嚟實質嘅意義，對維護核心價值都有堅定不移嘅信念。法治、人權、誠信、廉潔、新聞言論同埋集會自由，不僅係我哋香港人生活嘅一部分，更加係一國兩制、港人治港、高度自治不可缺少嘅重要元素。喺呢度，我向700萬香港市民作出莊嚴嘅承諾。我上任之後，香港市民今日享有嘅自由同埋權利，絕對唔會有任何嘅改變。同時，我亦都會以身作則，帶領公務員同埋整個問責團隊，建立一個誠信廉潔嘅政府。佢表明《基本法》23條立法係特區嘅責任，但冇回應係咪今屆就開始為立法做諮詢。23條嘅條文呢係特別行政區應自行立法，咁所以呢呢件事呢到而家都未立法，係特區嘅一個責任，唔係淨係行政長官，而係整個特別行政區，亦包括立法會。喺23條立法嘅同時，大家要知道，我一定會保障香港人各方面嘅權利同埋自由。一直有消息話中聯辦幫佢拉票，記者會上多次有人問佢知唔知？我唔知道你講嘅拉票活動係咩嘅拉票活動。我自己做嘅，正如尋日仍然有好多新聞界朋友咧喺我哋競選辦嘅大樓下邊等，大家都可以睇到呢。即使過去嗰幾日，我同我嘅團隊呢都仲係一早返工，好夜先至收工。我哋做乜嘢呢？就我哋不斷去接觸啲選委。建制派因為選舉而分裂，梁振英話會爭取其他陣營嘅人入閣。我需要大批嘅人幫香港手一齊做事。我重申一句，從今天開始冇梁營、冇唐營、冇何營，只有香港營。梁振英話：佢日後嘅管治班子會包括現有嘅團隊同埋社會人士，一啲選委推薦嘅人士佢都會考慮，但就冇透露具體嘅人選。佢話會做一個親民嘅特首，承諾積極解決高通脹、房屋等嘅民生問題，並且表明5年之後會爭取連任。行政長官喺香港要有效執政，一定要有比較高嘅認受性。5年後，如果我有機會，我一定要接受普選嘅洗禮，我一定會爭取全港700萬市民當中所有選民嘅支持。佢冇講清楚普選特首嘅提名門檻，只係話俾任何有熱誠、值得參選嘅人都可以選。佢又話會用行動證明自己喺選舉期間嘅負面消息唔正確。南方文電視記者梁卓琪報導。